覺得佢太攰啦。點解佢唔變100級籃球場咧？我哋點解唔玩排名？咁如果我邀請佢加入我個派對之後，嗰個係會點㗎？佢會話對手那個玩家的等級未夠100。我想話咧，你一餐都未食。4-0，我笑咗啦真係。我100勝㗎喎，我等級。你俾人佢唔係喺一山上，啱先你，我一次都冇見過，整樣你睇。我聽邊個嚟？送個心喺度先。哇！咩？哇！Flash！唔得，好丟架啊！突然間，正常就無端端死咗。差唔多有冇去咗一包喎，佢先冇去咗一包。即係我唔知佢先冇去咗一包有冇嗰個跳入去，估計應該冇㗎。冇跳入去咪即係我有嗰個空威。有個其他的，呢個仲有呢把，好似反擊咁喎，咁激啲。就算玩突擊都唔夠佢打啊！而家打一個嚟，我而家點啊你？我用突擊打贏咗個外國人，佢有天場喎，唔單止天場咁簡單，天場加上佢飛起啊！不過都射死咗佢，死！拜拜！之後就跳舞。咩？我有呢個武器嘅咩？睇到我的大名啊！就係想咁樣啦，我就係想咁樣啦！我就跳下個舞啊！呢個係奧比嚟嘅。0級朋友介紹俾我，不知不覺就100級啦。即係我朋友最開始都係0級，玩咗，突然間小玩咗對手，所以搞到佢先執開佢嗰連線歷史㗎。如果打咗佢，你係咪會
我朋友話冇可能拆到個先出嚟，我有可能。如果我踩咗佢，我就同佢講啦。如果我踩嘅話，係要俾啱我。點解佢一直都聽唔到？我100級再拆我，我而家100級啦，救命！然後最開就買咗呢個密切啦，因為佢有警察車呢個。你坐警察車啊？已經好勁！我有55個時嘅，都買唔到啲咩啦。我都冇你買晒啦，儲錢買呢個我想。不過我有好翻要得翻1個時嘅數錢唔知喺邊。幫我揾啊！十字路口拎咗，車站拎咗，同埋橋仔嗰度都拎咗，拎晒啦基本上。今日都拎咗2個啊，最後一個喺邊度咧？就靠你哋去解讀啦！拜拜。